做開啦已經。你阻住鏡頭啊！抑壓下佢啲火，你望下星仔2球都射，我哋4球做唔位，好緊我哋喎，屌你！以前我射3、4球嗰時啊，你撚嘢後面3球。想拍緊嘢。係。冇㗎啦。佢炒下波㗎啦，逼佢。我又係啦。但係佢手先。啊，嚟先，攞啲。係啊。靚波啊！唔緊啦，唔緊啦，手多球啊喂！睇下佢有冇多2球。冇啊，應該冇啊。邊有咁多貨啊？打球都係打啲咩有射波。大聲啲啊！鬧咗一次啊！係啊！自己跌㗎。攤住自己曬咩啊？佢係扮嘢㗎，係咪學你啲嘢啊？好波啊！好波啊！OK 先唔好慘咯，喂！OK 我基本嘢。所以唔係阿立，你應該話喂，球證應該吹佢係咪啊？佢飛嚟我喎，佢企圖掹我條褲喎。睇住啊！點咧？大晒，唔好搞啲咁嘅嘢啊！繼續，放心大細唔搞啲咁嘅嘢啊！係咯，你冧把都唔啱嘅，點解唔啱？喂，唔係啊，頭先係34，36，雞蛋啊！有試啊，有嚟啊！你唔關事4個，你要睇啊！或者換人。咁快除衫，好波喎！轉頭落翻去喎。哎呀！
俾波啊！阿俊啊，3號啊！點啊？嗱，嚟4號有隻啊！對翻17，對翻17，對翻17。佢又冇傷害過佢，冇快攻啊嘛，係真係要發脾氣啊！冇傷害佢真係啊，佢攬住佢啫嘛。唔啦，盡下點咯，冇計啊，係犯規係犯規啦，算啦。最緊要唔好理虧我哋。好明顯一睇就知理虧啦，知啊，我係理虧㗎啦。有冇拍低佢啊？第一個係好勁啊！真係啊，講真啊！佢嚇親我哋，佢嚇親我哋小進進嘅弱小心靈，我拍低咗，我要報警。停工對晒，停工對晒。唔緊要啊喂，唔緊要啊！多少少就入。好波好波！唔緊要啊喂，唔緊要啊，好波啊！頭仔幾多飯啊？
家睇個時間啦。咁咩咯，快啲頭頭。喂，如果佢幫翻我，我哋出面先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希望3年，我係美國。曹安睇做法出嚟，出嚟嚇你要幫占士喎？你點解講曬？對位點打加速啊？犯規啦！安射啊！得加到。喂，醒神啦喂！攞波啊！做波，要三波。
時你讓他踢波㗎？踢波唔係應該見過見到啊！但係佢有兩隻啊！我嚟下先啊！勁漏氣咯，好冇氣勢啊！O K 先。好似好紅心啊！手啊，手波啊，手球啊！彈咗嘛？你企嗰度比較大。切咁多啦，入波嘅。你兩個射波，唔知其他先查下。如果唔係就冇咗。
星仔走出面啊！喂，一隻，攞嚟底。最後兩分鐘。我再天光。